嘅錢，但我攞書咗50蚊，而家你寫啦，下個月我俾返畀你。下個月我爭50蚊啊！呢度總共900%。有啦，你寫到去下個月啦，記得啦。咁長氣啦，後生仔。你寫住加50落去。得啦，好似人哋，哎呀，你講過一次得啦，係嘛？你仲嫌個難話？我驚你唔記得啦。唔易，你老人簽我，你講我簽我，我冇簽。